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， 我哋今日就嚟玩呢個嘅 Hunger Game 啦，就同 Hunger Song 即係我朋友 General Choi 啦。唔係 General Choi 啊，提瓜冰記住。係啦，咁我哋啱我同佢講嘢先，你哋啲觀眾主要都係睇我玩 Hunger Game 嘅啫，你都唔使理我哋傾偈啦，係咪？嗱，我一樣嘢都搶唔到。啱嗰個，知唔知啱嗰 CREW 咧係有2行血嘅？跟錯人喺邊啊？喂，CREW 其實有2行血嘅。玩晒啦！喂，我見到你啦。我唔記得揀 kit 啊！我走先，我就死啊！我唔記得。我見到你，我唔記得揀 kit 啊！我而家係運動。我喺度游嚟游去，唔知做乜嘢啊！打下人先。喂，你俾武器我啊！我冇咯喎。我呢度有個頭盔。我幫你頂住先咯，一係。你做咩唔揀 kit 啫？我唔記得啊。嗰度好似有啲人。有劍，哇！轉隻狗咁矛啊你！哇！我一下都打唔到佢。喂，你走先，我打佢。吓？喂 hacker 嚟㗎！我哋再入場。好啦，你揀咗 kit 先啦。好，我而家就去揀 kit 啦。我就揀呢個嘅 Classic SGVIP。係你做咩飛得咁快？咁我哋就入第一場，係啦。係第一場。啱嗰個 hacker 佢遠距離攻擊我10幾格以外。我見到你啦，你隔咗2個人啊！跳河要我最廢嘅喎，喂有個 mod 喎，有個 VIP 加 mod 啊！乜點解嘅？又係嗰個人啊！黐線㗎！我哋一見到佢就走啦，不如。佢哋2個屈機㗎。我講蝦條。2個屈機㗎，我哋又冇 key，今次。喂，向後走啦，仲去中間。我唔知點解我輕你機。喂，我上嚟。喂，我問佢點樣攞呢個 rank 啊？佢邊會答你？等陣。我見到嗰個人啊！黐線啊！走啦，踎低啦。How to get the mod rank？ 我本身諗住係中間嘅添。佢黐線㗎，有呢個 rank。喂！我冇打你啊！邊個打我？喂！黐線，我見到嗰個人添。哇！嗰個 mod 俾人殺咗啊！俾佢殺咗啊！嗰個 mod 人俾人殺咗啊 ！mod rank 嗰個人。嗰個人係咪傻嘅？mod 係咪開模組嘅嗰個人？係啊。開模組玩啊！可能開模組就有 mod rank 㗎啦。喂你。咁啊好啊，我唔想死啊！我有個餅終於都。我跌咗落去添。我跟住咗嗰個 CREW 嗰個會員 CREW 即係會員 rank 去買咗喎。我俾人追殺。吓？唔係啊嘛？跳落嚟先。我喺下面啊。你有冇傷上到啊？冇啊，我冇血啊，唔係我冇血。喂，我哋一開始好唔掂喎，一開始。係咯，一個唔好嘅開始啊！哇走！嗰條有多嘢到。踎低。射箭，唔係記唔記得 TD 進嗰個亡命奔逃嗰個咧？佢同TD 進同阿樂俾人賣隊友啦，俾嘉臣同企鵝，跟住佢講射箭，我哋生存到嘅對手係 Zero 嚟嘅啫。記唔記得啊？我依家最主要嘅係揾阿雙。喂，秘密地方，呢度有箱。好。喂，你俾啲嘢我啊！我攞咗啲裝啊，俾你睇下。一個金頭盔同埋金鞋。
仲有褲啊，嗰個冇，好過冇啦。喂，我俾條褲你啊！上唔到岸嘅點解？喂，我俾條褲你啊，好過冇。我上唔到岸喎依家，我上唔到岸啊！喂，我都上唔到添。喂，呢度有條褲啊！好啊！喂，跳荷葉！喂，過嚟上荷葉，上荷葉。上唔到啊！我上唔到啊！上荷葉咯。上唔到啊都。我教啲設定先。喂，要唔要武器？好啊！喂，我上唔到岸啊！你俾啲嘢頂住，上唔到岸啊！哇！係咪黐線㗎？喂，見唔見到我有皮胸甲同埋皮褲同埋金鞋金帽啊？見到啊！喂，好煩啊！喂，過嚟呢度，我哋上去啊！係喎，呢度就上到咯。但係有時咧，我真係上唔到岸。哇！呢度都上唔到。Hunger Song，Hello，飢餓僵屍。喂 ，chest， 喂，我哋正常 chest refill 嗰時已經齊鐵裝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而家咧，但係呢場咧？岸啊！喂，落翻嚟啦！我想去中間啊！好啦，我都落嚟。我哋今集唔去中間好冇？好多人嘅一陣間。哎呀，又上唔到岸啦，係咪衰？我又要嚟呢招。喂，我啲裝超勁啊！而家。喂，過嚟，我掉裝俾你。好啊，你掉咗先啦。你有冇嗰啲鞋啊？冇啊！喂，我而家係咪上半身鐵裝？喂，你走先，你走先。啊！我嘅怒火。哇！我死啦！拜拜你條尾。哇！會員嚟緊啊！我派裝俾你啊！你分啲裝俾我。哇！會員啊嗱，我就同你打過。喂，過嚟！我掉裝俾你先，呢度。過嚟。我係咪着鐵甲啊？係啊。哦。金褲。嚟緊。走啦，仲等乜嘢？會員啊！到岸啦我。哇！黐線，佢遠距離攻擊。啱啱上到岸，我你殺咗佢！你殺咗佢！我哋慢慢分裝啦。你殺咗佢！我又上唔到岸啦而家，哇！上到啦。會員啊！會員啊！會員啊！我分啲裝俾你，哎呀，其實我要金庫。敵我分不清啊！知唔知咩叫敵我分不清啊？敵人同埋自己友都分唔到。之前 TD 進有一集去玩 Hunger Game， 跟住玩 team 嘅，跟住佢係咁追殺自己個隊友，跟住追殺到 deathmatch 之前60秒，跟住發現原來係隊友嚟嘅，跟住成場淨係得木劍。喂，我哋而家啲裝買超勁啊！啱啱跳到嘅。喂，我哋啲裝而家應付到 deathmatch 啦，係咪啊？係 OK 啦，哎呀，我驚一陣間荷葉都上唔到就弊啦。啱啱真係，哇！你好叻機喎，睇到。喂，我有20幾個 nice jump 啊！俾啲我啦，你喂，我27個南瓜批啊！哎呀，又係打最尾嗰步，成日都臨尾香。喂，你有冇裝俾我啊？我冇啊，我成身淨係得個武器同埋南瓜批。
入去迷宮入面啊！我話迷宮其實好易玩嘅啫喎。好易玩。好難玩啊！易玩。我哋啲裝咧咩好賤格嘅拉布。啊！咁快嘅？好。我轉隻裝。我用咗個南瓜批打人啊！喂，有人打你，有個鑽石劍嘅佬打你。攞佢把劍，攞佢啲裝。我打錯人。喂！哇！你死咗啊！哇！痴漢。喂，我冇咗 VIP 啦，因為我已經。Oh shit！死咗啊我。好啦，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你隻高喎。